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好耐冇同大家拍片啦，亦都好耐冇同大家係啦，咁啊介紹啲嘢啦。咁今日咧就介紹翻一部啦，咁啊市區線嘅咁啊韓國製列車，咁就呢部嘢都係啦，有翻啲年份嘅啦，好似係零幾年嘅時候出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韓國製。而家其實佢而家行將軍澳線嘅，咁佢呢個就係啦 Korean model 韓國製啦。佢以前係行觀塘線啦，初期嘅時候，咁所以咧包裝好嘅，大家咧就可以見到佢呢個係去油麻地嘅，係啦，嗰陣時就仲係未有而家嘅終點站啦。咁就呢個就唔似而家啲咁嘅車仔咁樣有回力嘅嗱，呢個係我覺得非常之好嘅一點嚟嘅。而家啲整埋咩回力啊，咁樣又唔可以咁啦嚇，咁啊，而以前啲設計都係好啲嘅。咁個頭真係好 Q 啊，即係咁樣擠到咁樣。係啦，咁咧車廂編號 A303嘅。咁呢個位咧係啦，就有寫啦，佢幾多年出品啦？2003年出品嘅。咁嗰陣時都已經係 Made in China 㗎，居然係啦。咁啊咁啊編號啦029啦，咁啊即係而家係隸屬呢個嘅將軍澳線嘅啦，全部嘅車都係。咁啊對比起其他，即係佢呢一個嘅設計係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就我覺得後嚟嘅 Tiny 就應該係模仿咗佢哋啦，咁啊出咗呢個嘅3對門啦，不過就真係從設計美學嚟講係有啲爭啲，但係因為佢呢個 Q 版嘛，咁 Q 啊嘛，咁所以其實就冇乜問題嘅。咁啊車頂啦，呢啲紋其實都係做得好靚，同埋佢係好重手嘅，應該入邊係即係實心鐵嚟嘅，係啊，非常之有份量嘅呢個嘢係啦，好 Q 啊真係係啦。咁啊車底啦，呢個轆啦，側邊係啦，啲防震啦，咁嗰陣時都買得好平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呢個就係喺嗰啲嘅拍賣平台啦，咁啊唔講邊個平台啦，咁啊嗰度買翻嚟嘅，咁就好似係咪25蚊啊？係25蚊買翻嚟啊嘛，都非常之抵啦。咁就仲要個包裝就唔係話好殘咁樣咧，都係咯接受得到嘅。以呢一個價錢講，好啦，咁今集嘅介紹就嚟到呢度，咁啊中意咧就 like，咁我哋就下次再見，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